今日嘅題目係研究下咩叫壓力，點解人人都話人生必有壓力呢？究竟係咪因為權威專家係咁樣講嘅呢？嗱，呢位壓力之父呢，佢曾經講過一句嘢呢：完全免於壓力呢，就是死亡。Complete freedom from stress is death。嗱，咁呢句嗰個潛台詞係咩嘢呢？即係話呢，正常生活一定有壓力嘅，咁其實變咗呢，呢個係一個好嘅原意呢，就係鼓勵人呢要學下壓力管理。嗱，咁柏拉圖講過呢，講故事的人統治社會。咁如果權威專家個統一口徑係壓力人人都有嘅呢，咁整下呢，大部分人呢就覺得真係生活好多壓力嘅。其實壓力呢兩個字呢，喺中國古代呢，大致上唔係用嚟講情緒嘅。譬如孟子講過生於憂患，死於安樂，通常講情志啊、憂愁啊，古代就唔會用壓力呢兩個字嘅。嗱，各位如果第一次嚟過呢個頻道呢，呢個頻道主要係研究下點樣腦袋製藥，幫助自己醫自己嘅病。不過當然亦都要用物質藥物去支持嗰個人嘅。最主要就學三種之道：知己知彼、知物件。就唔係淨係學做事，要學埋學做人。文呢就係知己知彼，呢個係文科。理科呢就學做事，你可以話一個武功。嗱，呢位壓力之父呢 Hans Selye 呢，其實佢係一位內分泌專科醫生嚟嘅。佢1936年呢就出咗一篇醫學文獻，就講緊一種由多種有害因素引起嘅綜合症。咩叫多種有害因素引起綜合症呢？佢係做好多老鼠實驗呢，將啲老鼠虐待，掉咗老鼠落個水凼，冇得上岸嘅，直到老鼠死咗為止，或者係電下佢啊，或者係打暈佢啊、熱佢啊，最尾啲老鼠全部死㗎啦。咁終極死咗呢，佢係做解剖，就發覺老鼠嘅身體好多病變，不過好多共通點嘅，譬如啲淋巴核會變大啊，腎上腺素會變化咁樣。咁佢當時呢就用一個叫 strain 一個身體變化嗰個形容詞去研究佢嗰個身體變化嗰個成果。去到1950年代呢，佢整下就研究嗰個過程，佢係用咗個 stress 嗰個字，即係將老鼠虐待，整下人喺個社會都有少少類似啦，即係喺個社會一路競爭呢，就好多壓力嘅。咁就佢發明咗個名叫一般適應綜合症，即係人點樣喺個社會適應呢？一適應呢，初頭就抵抗，整下就損耗過度，就會身體生病。咁呢個壓力呢個名詞呢，整下就由身體損壞，整下就當咗係情緒嗰個感覺。咁佢去到1970年代呢，就發明咗兩個，唔係佢發明嘅，其實佢係之前有人講過，不過佢係叫壓力專家呢，佢就喺嗰個醫學雜誌呢，佢講過一個叫良性壓力 eustress， 一個叫有害嘅壓力 distress。咁良性壓力呢，就當事人呢經過一個過程呢，佢攞到獎，有成功。如果係有害嘅壓力呢，就當事人呢根本過唔到關，根本就中途已經失敗咗。咁佢主要就意思就係壓力都唔係全部係壞事嚟嘅，亦都可以係好事嚟嘅，因為有收益作為一個過程激勵。咁即係話呢，佢原本由1930幾年呢研究個身體變化，去到50年代呢，佢研究嗰個身心過程。去到70年代呢，佢研究嗰個社交成功，就用呢個壓力呢個詞呢，一路轉變嗰個研究方向。嗱，咁根據佢嘅思維模式呢，佢係一個正常人呢，主要係觀外嘅眼睇個世界，就逐漸覺得壓力正常必然嘅。
咁個壓力來源咧，佢發明咗個名叫做 stressor， 咁就係啲工作啊、家庭啊、財務啊影響自己有壓力㗎。咁如果要成功咧，一定要將壓力化為動力，就要釋放壓力。咁而且社會個觀念整下變咗對抗壓力係好事，係一個榮耀嚟嘅。No pain no gain， 冇辛苦就冇成功，古語都有云啦。咁所以變咗形成一個叫對抗敵人、對抗文化、競爭、抗爭、對抗壓力、對抗病魔嘅現代社會文化。咁呢個係用某一個角度去睇事情嘅。咁佢出咗套理論咧，咁其他之後嗰啲壓力專家，譬如呢位健康心理學專家咧，佢就作咗本書叫做《壓力嘅好處》。咁點解壓力對於你有好處？點樣善用壓力？因為其實凡事都有好壞，所以壓力都可以有好有壞。咁壓力專家就講壓力嘅生命故事咧，佢就專注研究壓力嘅好嘅一邊。好嘅一邊咧，有時個人有壓力咧，又會有 resilience， 有韌性，有反彈，更加能實現目標。佢認為咧，最重要嘅就係你認為壓力有害就有害㗎啦。你認為壓力係好嘅咧，你就會得到動力咧，就會更加容易實現目標。嗱，咁呢個大致上都係好正確嘅諗嘢方式。問題呢個係片面正確嘅諗嘢方式，或者英文叫做半事實 （half truth）。咁半事實咧，有時會唔會誤導咗一個人咧？咁就呢個另一個考慮咯喎。嗱，因為咧，台前名義上一個社會就係，如果相信壓力有好處咧，幫助達到目標咧，咁個過程就可能好辛苦啦。咁辛苦得嚟分兩種，一種係身體辛苦，一種係情緒。咁喺個過程之中咧，可能當事人積咗好多壓力，變咗微壓力咧，或者積下就化為潛意識隱藏咗嘅壓力，習以為正常，變咗個結果都係正常病發。就等於呢位壓力之父嗰個老鼠嘅研究咧，一路壓力咧，最尾全部老鼠都死晒嘅，而生好多病嘅。咁呢位壓力之父做嗰啲老鼠動物實驗咧，就喺呢個社會就全人類一齊上演緊，過去超過半個世紀一齊上演。嗱，咁另外我早排睇過一篇壓力新科學嗰啲研究咧，佢都似乎係用咗呢位壓力之父嗰個諗嘢方式。咁佢嘅標題壓力不是壞事，讓壓力成為動力。嗱，咁呢啲全部係以偏概全、對抗式嘅語言方式。嗱，因為事實上咧，壓力可以係壞事，可以係好事，佢淨係講咗一邊啊。咁變咗咧，又係用咗個對抗心態咧，壓力化為動力。咁變咗咧，吸引力作為動力咧，喺壓力專家嗰個認知層面就唔講唔存在嘅，就永遠冇吸引力推動人生，即係冇咗正面推動人生呢個正面情緒推動人生呢個諗嘅方向。嗱，各位諗真啲咧，如果喺美國 Silicon Valley 嗰啲科學家或者啲 AI，佢可能幾億美元人工，佢達到佢研究 AI，你估佢係壓力推動抑或吸引力推動嘅咧？當然過程之中可能廢寢忘餐，真係個身體壓力。問題相信佢哋100%都係吸引力情緒推動佢哋嘅生命嘅，應該講係變咗唔算推動啊，佢係內部一個目標，內部發出嚟嘅生命力去拉動佢哋去做事嘅，就唔係大部分現代人咧就好似被逼咁樣嘅壓力去推動去做事。兩種嗰個內部情緒方式係完全相反嘅。咁當我哋唔講吸引力推動咧，整下就自動變為壓力推動嗰個諗嘢模式。咁呢位壓力之父咧，佢點解唔可以講吸引力推動人生咧？因為佢係壓力專家，相信佢只能講壓力推動。咁變咗呢個喺呢個社會普遍嘅影響就係壓力無處不在，人們普遍以為生活離不開壓力。呢個變咗係一個認知偏見。嗱，咩叫認知偏見咧？左下角呢個
職業性偏見 （deformation professionality） 呢個係一個法國嘅文字嚟嘅，就形容咗一種認知偏差。專家呢個意思就係專睇埋一邊咧，逐漸咧睇唔到側邊嘅地方嘅，整下就唔係真係咁客觀睇各個方面，因為佢話明係專家咧，一定要諗埋一邊先可以做專家，係咪？咁變咗咧就傾向用自己職業上嘅偏見去睇一切事情。嗱，咁呢個叫認知偏見，就係睇嘢聚焦咗咧，側邊好多盲點睇唔到嘅，嗰啲盲點係不知不覺之中形成，就忽略咗多元視覺。咁於是用專家嘅角度咧，人生必有壓力咧。普通人如果係淨係聽專家嗰個過度專業化嘅講嘢方式咧，就真係引領咗去必有壓力嗰個諗嘢方式㗎啦。咁人生必有情緒吸引力呢方面唔講唔存在咧，整下個腦袋就冇咗呢回事，一返工就覺得壓力。嗱，咁變咗有時呢啲變咗一個團體迷思啊，個個人都咁講嘢，於是個共識就係人生必有壓力。咁變咗咧，如果真係對外嘅事情咧，譬如自己水喉壞咗，你揾人通渠啊，你俾晒人做得㗎，你自己完全可以唔識嘅。對於自己嘅內部身心事情咧，其實嗰個健康責任就唔可以完全外判信晒專家講嘅嘢嘅，因為專家只可以幫你一個好標準嘅角度。更好角度更深入咧，通常專家就唔係咁考慮嘅。專家就會喺一個好狹窄嘅地方，可能挖得好深入，有時變咗過度深入。不過咧，喺其他可能關鍵嘅位咧，唔係佢責任，佢會睇唔到嘅。所以人咧始終就係，如果講健康咧，自己一定要保存嗰種健康知識，否則將健康外判咗咧，健康永遠唔可以屬於自己嘅。嗱，呢本書咧講一個叫系統思維，因為正常人咧用線條思維 linear thinking， 譬如如果專家係幫助人解決問題咧，通常就係用局部單向思維，助人被助，咁變咗人生必有壓力。因為如果個個咁輕鬆，就唔會揾壓力專家幫助啦，係咪？咁所以變咗喺壓力專家嘅角度咧，佢會講人生必有壓力。咁講下咧，就變咗一個自動喺嗰個思維層次停留喺嗰度，變咗一個同溫層咧，就越來越增加互相嗰個情緒壓力。咁所以其實每人咧要學下自己幫自己學一個系統嘅宏觀思維，因為如果情緒好嗰方面唔講唔存在咧，嗰個記憶神經線就萎縮嘅，自己就永遠唔會覺得人生有開心嘅事情嘅。咁好似比喻下，譬如老子道德經講咧，知道自己唔知咧，就係上級嘅人可以學習。如果唔知自己唔識某啲嘢咧，仲當咗自己識晒咧，就會生病。咁有時變咗係一個專家層面咧，諗嘢狹窄咗咧，就真係有時幫得一樣咧，第二樣嘢跑出咧，變咗就係又會易啲生病。原本心理同身體，一般人初出世細路仔嘅年代就好開心，身體好平衡嘅。咁喺個成年人逐漸成年之中呢個生活過程之中咧，就會逐漸形成一個習慣形成咗咧，就保護自己習慣就會自動形成負面思維情緒。咁有時形成咗負面思維情緒，產生身體問題、情緒問題咧，個社會就投放好多資源喺解決問題。咁越解決得多問題咧，越來越喺嗰個方面投資，整下咧，人咧就變咗依賴咗，咁佢個心情咧就變咗依賴咗咧，就你可以話一個比喻就係啲物質文明病，譬如係糖尿血壓啊、心臟咧。
背後都係壓力引起嘅。咁因為現代人咧整整下將個身體健康外判咧，物質文明咧就變咗精神文盲。精神文盲咧其實就係語言文化病。個語言方面咧就諗埋一邊，認知偏見就引致好多身體問題同社交問題。嗱，一個比喻咧就係變咗，當壓力呢兩個字成為社會嘅口頭禪咧，你有壓力，我有壓力，人人都有壓力，咁講下咧變咗風俗習慣咧，整下現代人就麻木咗嘅。一麻木咗咧，咁變咗好似壓力呢兩個字好似一個金剛圈咁箍喺每一個人嘅頭嗰度。咁我哋日常接觸啲社會知識咧，好多時係一啲負面嘅事情咧，就變咗習慣咗咧，就變咗社會蒙塵啊，變咗就係自動咧就會越講越犀利。譬如有學生跳樓，或者阿媽同學生跳樓，一個最近嘅事件。咁阿媽跳咗樓，就係負面情緒推動啦。咁當然作為家人嗱，通常一定好哀傷啦，係咪啊？咁變咗咧，嗰個小朋友咧見到阿媽跳樓咧，佢就好哀傷。其實可能表面平靜，暗中哀傷，跟住佢跳埋樓。咁究竟喺呢啲情況之下，如果阿媽跳咗樓先，咁我哋作為一個社會嘅外人，我哋當然有個同理心、同情心。係啊，呢件事真係好悲痛啊！咁講嘢咧，就的確係一個同理心。問題就係呢種阿媽跳咗樓，我應該好悲痛。咁會唔會傳咗俾個細路仔，令到佢10幾個鐘頭之後跟埋阿媽跳樓咧？就因為成個社會都係一個好正常嘅同理心諗法，咁就變咗呢啲係一個好似係一個同溫層嗰個情緒互相傳染。咁呢個所以變咗係點樣處理呢啲事情咧？有時點樣講嘢咧，係一個真係一個好特別嘅社會學嚟嘅。嗱，咁一般人咧，其實佢嘅潛意識聽得多人生必有壓力咧，就習慣感覺必然嘅，唔會冇嘅。即係佢個潛意識就控制咗佢個靈魂，於是個人就會靈魂就批准佢會講：哎呀，我真係好多壓力。其實佢個靈魂已經係不再靈活變通啦。嗱，壓力呢個詞點出現嘅咧？其實咧就係喺古代咧，或者喺西方咧 ，pressure 呢個詞就代表壓力。呢個係譬如一個人用個錘剝落嚿鐵度，咁呢個真係好大嘅物質壓力。咁啊導致嗰個物質嗰塊，譬如嗰塊鐵會攣咗，打鐵啦。咁呢啲係壓力兩個字咧，初頭係用喺個物理學嗰方面嘅。咁整下咧，喺過去嗰80、90年咧，70、80年咧就用喺精神心理上嘅負擔。咁呢個精神心理上嘅負擔，嗱，如果當現代人將壓力當咗口頭禪咧，呢個變咗集體語言文化。講一次壓力冇情緒感覺嘅，講2次、第2次壓力都冇情緒感覺，可能第3次聽到壓力兩個字咧，忽然間爆出嚟，感覺大壓力。即係好似我哋古代中國成語3人成虎，第一個人話見到老虎就唔會信佢，完全唔信，其實入咗個腦嘅。第二個人講見到老虎又唔信，都入咗個腦，腦袋駁咗線嘅。去到第3個人講咧，忽然間嗰個人過咗個臨界點咧，就真係會驚都會嘅。咁呢個變咗就係一個社會有一個同溫層咧，講下，通過語言文化咧，就變咗個成個社會都有壓力。咁問題壓力兩個字咧，因為來自嗰個物質壓力嘅 physical pressure。咁正正講得多壓力兩個字咧，現代人就會有少少關聯咗一個好重嘅感覺，真係好物理上嘅壓力。咁因為兩者其實都一般人都唔係咁易分到嘅。
咁問題就當嗰個物理壓力慣咗呢個想像咧，就會加重嗰個心理壓力，就會惡性循環。咁喺個現代社會就認為適當壓力咧就可以提升專注度同嗰個成效，過度壓力就會導致焦慮、身心疾病。咁咩叫做適度壓力咧？問題就係當人入咗壓力兩個字咧，自自動動過籠噶啦。當佢接受咗呢兩個字，永遠唔會適度嘅，因為個腦神經線係會一路演化嘅。嗱，咁呢一篇臨床健康心理學專家咧，呢篇文章咧就曾經寫過，如果冇壓力，人類社會難以進步。咁我變咗有少少奇怪，咁好多發明家都係吸引力令到人類進步噶嘛，係咪？咁變咗咧，呢個變咗都係一個半事實啦。事實上，適當壓力可以化為身心強大動力。如果壓力過度，就變為長期性不受控制，不能逃避。咁其實我哋思想上一接受咗壓力呢兩個文字咧，自自動動咧就會變咗長期性不受控制嘅。呢個係純粹個語文嘅威力。咁我哋講慣咗努力抗壓、對抗壓力咧，其實一對抗呢兩個字本身都覺得好大壓力，即係覺得嗰樣嘢好犀利嘅。咁呢啲又係我哋喺一個社會嗰個語言文化之中咧，其實一路為大部分人咧製造緊壓力嘅，而習以為正常。因為大致上咧，好多專家佢唔係學語文嗰個研究，於是咧就會唔係咁注重嗰方面，而且受嗰個權力責任限制，只可以講壓力，就唔可以講吸引力。因為吸引力咧係屬於啲市井之徒，嗰啲另類醫學，咁嗰啲唔係社會認可嘅專家，咁所以變咗逐漸諗埋一邊嘅。嗱，即係話咧，其實咧人生上半場咧，正常人就習慣觀外面，眼睇外邊。咁專家都係眼睇外邊啦。如果幫人嘅一個人，你眼見到嗰個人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哋專家就學做事情去幫人嘅咧，通常咧就見到別人有危險嘅、有壓力嘅。其實要學下人生下半場咧，學習觀內部。哲學家咧就學做人嘅，點樣幫助自己。其實人哋見到危險，可能自己見到機會學習。當學曉咁樣完全相反嘅諗嘢方式咧，個人嗰個情緒心態都會完全唔同，亦都可以逐漸學到更高層次嘅思維方式。嗱，譬如右下角咧，最近一個藝人過世，吳文欣乳癌復發，仍勇敢抗癌，呢啲係嗰啲傳媒嗰個報導。對抗其實本身係壓力，勇敢就代表好驚，呢啲係一啲潛台詞。其實當事人個內心世界就逐漸已經潛移默化咗啲方向。用一個最簡單嘅説法咧，一般人嗰個説法，兩種情緒嘅啫。一種嘅負面情緒驅動人生，樣樣都覺得係壓力；一種咧就係練習正面情緒驅動人生，樣樣都好事。好事啊當然好，衰咗更加好，提醒我學嘢，提升自己，乜都係好事。咁整下呢個人就長期都會開心啲，身體病痛都少啲。嗱，咁即係話咧，正如愛因斯坦講咧，某個思維層次引起問題，唔可以用同一個思維層次解決嘅。咁我哋用一個認知限制嘅傳統語言文化偏見去講嘢，咁咧就變咗一個係自限思維嘅信念。咁一諗埋一邊咧，就冇咗另外一個世界。因為有時或者專業權威幫人有權力限制、有忌諱嘅，有時因為因時制宜咧，變咗權宜之計。短期目標表現好咧，社會中長期咧就變咗可以有反效果。
咁所以學習一個認知升級，多元文化個方向諗，多角度諗，就唔好用自己嘅習慣諗埋一邊，越諗又會越係困咗自己嘅。譬如長期慢性病，好多點解未能斷尾呢？因為個標籤已經話明係長期慢性病，潛移默化已經洗緊腦嘅咧。咁所以大部分人呢已經採納咗呢種心理預期呢，就會身體都跟住嗰個方向變化嘅。嗱，咁變咗，如果有壓力嘅應該點呢？如果我哋學幫人、學做事去幫人嘅呢，通常就用急救嘅心態啊，救急扶危啊。咁正常人呢就講個感觸啊，感覺好大壓力啊，咁啊整下講壓力必然有。咁有壓力呢，我哋通常叫人呢就唔好壓抑啊，你要舒緩壓力嘅，或者要釋放啊，要同人講啊，唔好困自己喺屋企啊，否則會有問題啊。嗱，呢個係用一個分類處理角度去講嘢。嗱，我喺004嗰條片咧就講咗嗰個心態嗰個準備咧，就係我哋社會通常就要分類學習，教人分類。整下咧，我哋習慣分類諗嘢，一個 OR 嗰個字 O 啊，即係諗好局部嘅戰術諗嘢方式，就唔可以學戰略咁大局諗嘢方式，大局就要學融合去諗嘢方式。咁普通人幫人咧，通常就係幫佢表面發現嘅問題，通常就唔會幫佢深層嘅問題嘅。咁所以變咗就係一個碎片化嘅思維，碎片化處理咧，喺個社會變咗人幫人就有時表面好咗咧，於是就好多時變為長期問題。所以自己一定要學習點樣係宏觀思維去各個唔同層次理解咧，就易啲幫助自己。其實所有身體病嗱，喺呢集咧，上一集017咧，我就講咗一個喺上邊咧就高壓氧氣艙減壓一啲學生。咁其實咧裏邊嗰集就俾過一幅圖片各位睇過咧，就係根本我哋學下慢深呼吸，氧氣會升嘅，形成呢個習慣咪唔使去氧氣艙減壓咯。咁似乎係咪好簡單咧？我哋就係習慣咗觀外幫人咧，就變咗用觀外邊個角度幫自己，自己就分類去幫自己，就冇觀內部點樣通過自己嗰個行為同嗰個認知習慣改變。咁社會就鼓勵互助啦，呢個互助文化當然係好事嚟嘅。不過呢個互助文化咧，通常係助人被助嗰個文化變咗一個商業社會，好多時咧就忽略咗認真助人自助。可能口頭上都有，不過就唔會花太多精神時間去嘅。咁所有就係表面好似交個差就算數咧，整下一個社會就長期有問題。咁所以變咗我哋嘅習慣認知咧，如果認為人生必有壓力咧，等於一念地獄，成日諗地獄方向。咁呢個變咗一個社會嘅習俗語言方式嚟嘅。咁整下就人生必有壓力就信晒咧，跟住身體就一路會退化嘅。所以要學覺醒嘅認知咧，人生可以有另外一半嘅諗嘢方式係有吸引力嘅選擇，任你點諗噶嘛，係咪？當我哋諗一念天堂咧，咁嗰個情緒方向都完全唔同晒。有危就要處理，其實呢個危可以係機會學習，提升自己。其實喺助人自助角度咧，就要其實學下做人 ，to become something， 係講培養一個人，就唔係講急救一個人。因為有時我哋用慣急救心態咧，變咗有時唔急，自己心急幫人咧，都會見到一啲其實唔急嘅嘢，自己變咗覺得係好急嘅。咁就要改變個認知啊，因為情緒壓力係我哋嘅習慣認知變咗一個習慣選擇方式嘅啫。學下做人咧，要講理性想像，講理想，盡量唔好講感想，感想又變咗過去嘅心理包袱，就會變為未來嘅。雖然個社會就好鼓勵感想感動，問題嗰啲全部變咗，有時變咗係比較情緒化嘅諗嘢方式嚟嘅。
我哋應該學習一啲新嘅語言文化，跟住變咗係一個賢化咗自己。賢化即係諗通咗，有時就變咗會收火，就唔使釋放。當然啦，呢個一定要學習嘅，否則如果唔學習，自己會轉牛角尖嘅。所以其實理論上有問題都應該睇專業人士。不過最好專業人士咧就唔好用個救急扶危嗰個心態去諗嗰個方向，最好用一個培養嘅心態，學習點樣人生只有吸引力，凡事喜悅學習提升自己，咁就會最好嘅。咁今日就講住咁多啦。咁咧就如果各位覺得呢個節目幫到自己，對於壓力有更加深入嘅認識理解，就請點讚、訂閱、分享俾側邊嘅親戚朋友咧，提升佢哋嗰個思維層次諗嘢模式咧，變咗對於自己對於別人嘅生命都會好啲嘅。各位保重啦，拜拜。